哦，原來隻船中間係有得入去嘅喎。即係對於我哋呢啲外國人嚟講，應該就幾吸引嘅，因為隔條河我對面，但係唔知點解有座建築物啦，係幾有趣嘅。但係應該講咩咧？係咪又係關龍船指示嘅咧？我見頭先係啲車喺度駛入嚟嘅喎。係咯，應該係啲旅遊巴啊、卡帕啊咁樣咯。因為出面有個碼頭仔，呢度可以過去嘅。好似我舊年嚟呢度，係啦，就可以搭船咁樣搭依架船啦，咁就過去啦。過去唔知邊I don't know。Last time 我都唔記得咗啦。